嚟㗎，5日後見。到埗了，好凍啊！我冇着褸。我哋啱就過晒 self immigration 啦，而家就可以出去玩啦。去到歐力咯！佢哋喺 Adidas 裏面，咁我就行下啦，周圍都係睇翻啲 BB 嘢啱我多啲，都係 LEGO store 啱我多啲。我中意係 LEGO。Crate time。呢個我嘅，呢個妹妹拉麵加炒飯 ，40。啊？倒個蛋落去，炒啦，快啲炒啦！This looks so good， 但佢冇流出嚟喎。望下啦，妹妹。車返酒店，回酒店中。去咗啲。我哋返到酒店啦，我入下去先。Use my force。幾型！我用我 force 開咗對門。呢度咧就係免費拉麵、雪糕同埋嘢飲。係媽媽 check in 啲仔，我已經攞咗杯雪。我哋入到房啦，睇下先。呢度就係廁所啦。得企缸冇得浸添，跟住之後咧入到嚟就有拖鞋，一定要着拖鞋先入得啦。Sesame and ice cream 就係有兩張床啦，有個電視機，我已經抹緊嘢，睇出面係景色先。見到條羅馬大街，就係咁啦。Room tour 完成。呢一個係酒店免費拉麵，同埋有嘢飲添，拉麵又唔食。いっちゃうよねざま